大家好啊！又嚟到規則魔人嘅時間啊！咁今日要講嘅遊戲呢，就係呢個捷梭字自轉車操業嘅。咁呢個 game 就好多人近排呢都去玩啊！咁但係無奈地呢個說明書呢，又係中咗日本 game 嘅常見嘅錯誤，就係呢寫到一嚿嚿啊！咁好多 rules 都唔係好清楚。我收到好多唔同客人呢，就買一隻 game 翻嚟啫，都有好多唔同嘅規則問題啊，所以就有今集嘅影片出現啦。咁我呢啲問題呢，就除咗我自己去睇說明書去研究之外呢，我都有問去send email 啊，去揾官方呢，去揾答案嘅。所以我答案係官方答案嚟嘅，咁應該大家可以放心去聽啦。咁但係呢，我喺做呢集內容去揾資料嘅時候呢，我發覺呢個廠幾好啊！佢個說明書呢，佢係有更新到嘅。咁呢說明書係佢官網度 download 翻嘅。咁你見到右邊呢度 highlight 咗呢，就係本說明書自己嗰個公司去整嘅，唔係我做嘅。咁 highlight 部分就係 update 咗嘅位咯。咁而呢位都係咁啱我想問嘅位嚟嘅。咁第一個部分呢，就係呢個錢嗰度啦。咁就個黑毛嗰度。咁個黑毛嗰度呢，咁就佢寫咧，就每人一起始咧會有張debt 卡嘅。嗰個起始嗰個金幣係點樣做嘅咧？咁就佢冇寫清楚嚇，佢就話冇 extra starting money。咁大家就可能會get 錯啦，以為係每人有7蚊嗰個 debt 嗰張錢啦。其實就唔係，就跟翻大家 normal 模式咧。first pay 係3蚊，second pay 係4蚊咁樣，純粹多張 debt 卡就咁簡單嘅啫。個錢冇變，就係多張 debt 卡。咁你可能會問，咁呢個黑毛有咩意思咧？純粹多張 debt 卡，又冇多錢，又冇少咗錢。咁我小弟就玩過呢個 game 好多次咧，發覺啲黑毛係好玩好多嘅。加張 debt 卡，因為呢個 game 有個29分嘅上限啊嘛。咁而一開始有張 debt 卡咧，咁其實基本上你係負8蚊緊㗎啦。OK， 咁你係好難去完全去還晒錢嘅，喺遊戲結束之前。咁同埋呢個 game 嘅一個大路跑法就係、大家有玩開都知道咧，就係請人啊嘛，請多啲人啊，或者 promote 啲人，因為呢個係一個工人放置 game，咁所以請工人都非常之正路啊。咁但係呢個 game 就應該自轉車操業啊，就係、因為你啲錢咧賺翻嚟只夠交租啊、交人工嘅啫。咁如果再請新人咧，其實基本上你啲錢係好難還清嘅債務嘅。咁所以玩黑毛咧，就除咗令你加張 debt 卡咧，咁就令到你咧喺玩嘅時候更加難還清錢。你就算你玩到咧勁到爆炸，你狂請人唔理啲 debt，狂借錢咁啦，咁你去到29分都好啦。咁你每一張 debt 卡都會扣翻2分嘅，咁就有一個上限位咯，都叫做平衡咗，唔可以就咁亂請人屈機咯。因為如果你 normal mode 咧冇呢張起始 debt 卡嘅話咧，你如果狂請人咧係咁食 debt 卡咧，咁就冇一開始個負8蚊咧，就會易啲還到錢，咁令到呢個請人嗰個跑法就會比較順少少，同埋會比較大，即係比較易贏咧，就會比較悶咯。咁反而呢個黑毛就令到你玩嘅時候就會更有挑戰性啊！就點樣可以請到人之前又可以還到債啊？咁我小弟試過係做到嘅呢件事係，咁但係啱啱好做到，咁佢就懷疑呢個 balance 度，咁我介紹咗黑毛俾大家可以試下玩下嘅。咁第二樣嘢就係個員工嘅技能啦。咁員工咧，佢嘅技咧喺第說明書14頁嗰度有寫啊。咁本身大家實體版嘅 rules 咧，佢會寫到係做完嗰個基本行動之後after 個 action 嘅效果之後先可以發動嘅。咁你玩多幾次發覺會有問題啊，有幾個員工會有 bug 嘅。咁其實佢個意思係做嗰個 action 嘅同時咯，same time 咯 ，at the same time 咯。有啲尤其是嗰啲咩編輯嗰啲藍色嗰啲 writer 嘅人咧，係可以令你開多幾個嗰啲故事嗰啲俾你揀噶嘛。咁如果喺做完個 action 之後先開，冇乜意思啊。咁其實呢度就講，其實係喺呢啲員工嘅技能啊。如果啲 action related 嘅員工技能咧，你係做個 action 嘅同時可以去做噶啦，包括係做個 action 之前去做都得嘅。咁亦修正翻原本個錯誤啦。咁第三個問題咧就係喺個 PDF 說明書嘅右邊呢度都有寫啦，就係咧佢話啱啱申請嘅員工咧，佢係唔可以喺同一彎路車用到嘅。咁呢個同原版嘅說明書一樣，咁最大分別就係咧，呢度係寫漏咗啊！就係本身個說明書就話，淨係 upkeep phase 嘅技同埋嗰啲
動畫種類嘅 bonus 先可以 trigger 到啊嘛。咁但係 release 嘅雙花技能咧，佢係冇寫落個說明書度嘅。咁啲新版說明書都寫翻落去啦。即係話申請嘅工人除咗你唔可以今晚派佢出嚟做嘢之外咧，其實嗰個員工係所有嘅人都可以即刻用到嘅。咁要修正翻舊版，佢冇寫到。咁接住落嚟講嘅嘢咧，就係佢新版嘅說明書佢都冇講得好清楚嘅。就係第15頁呢個 high demand fee 啊。咁呢度咧其實咧佢寫得好差嘅。呢個就係即係工人放置嗰個機制啦。咁就係霸位啊嘛。咁呢 game 就好 friendly 嘅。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同一個 action 位咧就可以多過一個人擺嘅。就算你擺咗好啦。其他玩家或者自己你之後咧都可以再擺落去嗰個 action 個 space 度嘅，就冇限有幾多 token 去呢個位嘅。咁但係就根據玩家人數唔同啦，咁你係越遲嚟嘅話咧，就要俾一個 high demand fee， 就要俾個額外嘅費用先可以擺個工人上去做嘢嘅。咁呢度咧就寫咗咧就係計 payer 嘅，呢度係而呢個最新嘅說明書都冇修正到，佢就話係計 payer， 即係話當你係第2個 payer 擺落去或者第3個 payer 打下先至會計嗰個錢，其實就唔係咁意思。咁我問咗官方咧，佢就話其實咧就係計嗰個 token 嘅數量嘅啫，即係無論係有幾多個 payer 擺喺同一個 action space 都好啦。咁總之如果你係第2個 token 擺落去的話咧，喺2至3人嘅局裏邊咧就要俾一個額外1蚊費用。如果你擺第3個 token 落去同一個 action space 嘅話咧，咁2至3人局咧就個 HR fee 係2蚊，而4人局係1蚊。咁呢個係講緊嗰個 token 指示物個數量，就唔係計 payer 數量，大家留意翻啦。之後咧就第19頁啦，咁就係當個動畫推出嘅時候咧，咁你就會計下嗰啲員工嗰啲 gen bonus 噶嘛。大家可以睇下呢個例子啦。咁如果同時有呢兩個嘅職員嘅時候，咁佢咧呢兩個職員咧都有中意呢個 sci-fi 主題嘅動畫嘅。咁如果我真係有呢個 sci-fi 主題嘅動畫嘅元素喺我 in production 嚟嘅話，咁究竟我可唔可以同時一個script 嘅 component 就可以食晒兩個唔同 staff 嘅相同嘅 gen bonus 咧？咁答案係可以嘅。即係我只要個動畫有其中一個即係 setting plot 或者 treat 是但一個有係 sci-fi 咧，咁呢兩張卡嗰個gen bonus 咧都可以同時應用到嘅。咁就呢一個咧就點解會問咧？咁就係其實首先說明書冇講到可唔可以先啦。第二咧就係我玩嘅 game 咧都有個必勝法嘅，咁就係睇依啲即係你儲依啲嘅 gen bonus 好過去睇嗰個 chain 嘅。咁但係依個都有少少運氣啦。即係如果你好砌晒你成個六個人咧都係一個同顏色嘅 gen 嘅話咧，咁你就如果你完全做唔到依個色嘅動畫，你就好大鑊噶嘛。咁所以就都唔係話必然跑法嘅，但係就會順啲咯。咁就係呢個一個雪嘅 component 就可以 share 落去兩個唔同 staff 嘅相同嘅 gen bonus 係得嘅。問咗官方係可以嘅。咁之後嗰個問題咧就說明書都冇噶啦，係我玩得多次咧先會發現嘅。咁就係呢一張員工啊。咁呢張員工咧個技就係喺 release phase 嘅時候都加3個 hype 資源嘅。咁呢一個咧，我覺得係極度 OP 嘅，超勁咁所以我就問官方，其實呢一個意思係咪即係我哋喺 release phase 度，你要有出到動畫先可以加3個 high 咧？咁答案就係啦，即係如果你 release phase 出唔到動畫咧，咁呢個3個火係攞唔到嘅。咁相同類似嘅技能咧，就係有個 promo card即係個 idol live 嗰個 promo card 咧，都係咁樣嘅 release phase 加 hype 資源咧。要出到動畫先可以攞到呢個 hype 資源嘅。咁呢特別嘅規則咧就係去到呢度啦。咁最後講下我對呢隻 game 嘅睇法啦，同埋俾呢隻 game 少少評價啦。咁我呢隻 game 咧就個主題整動畫咧，其實已經好出色噶啦。即係呢隻board game 咧，其實好似係冇 board game 係做呢個主題嘅。咁另外咧，佢就做呢個主題之餘咧，佢都係貼 theme 嘅，即係大家做嘅嘢似啊。咁而呢個自轉操越係咩意思咧？大家可能唔明啊。咁就係講緊形容日文咧，一啲企業或者公司咧，就好似踩單車一樣，即係你個營運咧係可能係
嗰啲資金咧係放一個上一個 project 嘅錢嘅，咁就 which 可能係借緊錢啊，或者係好貧困、好貧乏嘅個資金係，咁所以咧你賺嘅錢就係自己可以夠交租啊、夠交人工啊，咁所以就點解自轉車操業就係話你個單車你只要一唔踩就會跌低嘅單車，就好似一個公司咁咧，你嘅營運只係貨你去繼續踩架單車就唔會話賺好多錢嘅。咁而呢個咁嘅 concept 咧，就喺應用喺呢個歐式嘅桌遊裏邊咧，咁係非常之正嘅。因為歐式桌遊就係我覺得好玩嘅地方咧，就係啲資源夠 tight 夠緊張，咁你要好好咁樣運用啲資源啊，同埋用你啲工人啊，你技能點樣去組合得好咧，先可以有效率地喺最緊絀嘅資源裏邊可以脫穎而出啊嘛。咁佢就係呢個歐式 game 嘅精髓嚟，我覺得係好玩嘅地方。咁最尾贏嗰個成功感都係非常之有夠啦。咁同埋呢個 game 嗰啲 balance，即係每條路線嘅跑法同埋啲數值嘅設計咧，我覺得都比較都算係嚴謹嘅。咁雖然都有好多運氣元素啦，即係包括呢啲嘅任務卡去撿卡啊，呢啲員工卡去撿卡啊，呢啲嘅 train 卡咧去撿卡都有嘅撿卡嘅運氣位。咁但係somehow咧就係你都可以控制到嘅，即係啲 opportunity 卡呢啲目標卡咧，其實就唔係一彎內一定要做嘅，即係你做唔到都係等下彎做啊。或者啲員工咧，佢每一彎咧佢都會自動洗走晒卡，令到你啲卡嘅流動會快啲啊。咁啲 train 卡同嗰啲 opportunity 卡一樣啦，又係咧佢唔會車得走嘅，佢會係褪一格嘅啫。咁就叫做都有啲走盞位俾大家啦。就算你運氣衰啲都好啦，咁都可能有啲機會俾你追翻啊，或者係唔會輸得太難睇嘅。咁所以有運氣得嚟咧，我覺得就唔會話接受唔到咯。咁然後咧就亦都有個位咧，就即係點講咧？佢又要逼你用靠運氣嘅，咁就係呢個network 卡。咁就係咧，你可以透過 networking 嘅 action 去抽呢 level 卡。咁呢 level 卡其實我覺得有勁有渣啦。咁我就覺得自己就玩 game 咧就好黑仔嘅。咁所以我次次玩呢 game 咧，我初期係唔想靠呢啲卡啦，因為就成日抽到啲好廢嘅卡就用唔得着咁啦。咁但係就當我玩得多次咧，發現因為呢卡咧勁嘅嘢其實都幾勁同埋咧紅色嘅人咧都如果你唔做 networking 咧，就得翻請人嘅啫。咁所以你個遊戲去到後期咧，你已經冇乜人好請嘅時候咧，你都會被逼可能都係做 level 噶啦。咁呢個時候咧，你做 level 其實咧隻 game 都補償嚟咧，就係雖然抽到卡係廢，咁只有一兩張卡係勁嘅話咧，都可以逆轉嗰個形勢嘅。咁就叫你有少少逼你玩個運氣位咯。咁我覺得都幾好嘅即係如果你呢啲咁嘅策略 game 咧，完全唔靠運氣就非常之悶嘅。咁同埋就嗰個重玩性啊，同埋嗰個後追啊，同埋嗰個新手老手嗰個相距咧都係高㗎。如果隻 game 係可以唔靠運氣的話，咁呢 game 就加入咗少少運氣位咧，就令到個變化會多啲啦。同埋每一局個遊戲咧就唔一定係老手屈新手啦。咁我係加啲呢啲運氣位，我可以接受嘅，整得幾好嘅。咁同埋隻 game 嗰啲美術係非常之靚啊，啲部件質素高，呢個都唔使再講啦。大家有睇開有研究隻 game 都知道㗎啦。咁你最後問我呢隻 game 適唔適合新手去玩呢？咁我覺得呢隻 game 其實就可以俾新手玩嘅，因為個規則就唔難嘅。咁但係呢，就佢要玩叻非常之困難啊！即係新手玩呢，係會唔係點知做得好啦，同埋遊戲嘅時限係即係唔係長啦，好短嘅。咁啊好啦，咁但係就對新手嚟講就可能係未必好處嚟嘅，因為佢連隻 game 都未知點樣溫啊，乜都做唔到，佢賺嘅錢呢，純粹就夠交人工呢，佢 keep 住要借錢呢，咁新手就唔係咁 friendly 嘅，佢個感覺唔會話好有成功感咯。因為先我讚佢個位呢，個成功感係來自你 plan 得好啊，知道做緊咩啊嘛。咁新手就帶來唔到俾佢嘅爽感咯，嘅 game 就會喺呢度因為新手就純粹可能玩啲簡單啲再揀啲形象化啲，俾佢知做啲咩可能攞到好多錢啊，打人啊，咁就會爽啲。咁呢個 game 就未必啱佢哋咯。咁所以呢個 game 我覺得只可以俾有潛質嘅新人咯。咁但係有潛質嘅新人又有幾多咧？咁就不過至少呢個 game 就啲畫咁靚啦，同埋啲卡咁靚，就應該都吸引到新人去接觸去學嘅。咁但係你話係咪一個好理想嘅神作啊？即係一個推坑神作咧，就未必嘅，因為以我嘅研究咧，呢個 game 就新手就會一開始玩佢唔會有成功感，又唔會有爽度。
咁最後啦，咁隻 game 就啱唔啱 gamer 玩呢？咁我覺得呢隻 game 係非常之啱 gamer 嘅，即係因為頭先我講個缺點呢，對於 gamer 嘅完全係沒有啦。咁嘅優點亦都係有啦。頭先我講嗰個好 tight 嘅資源去 plan 你嗰個行動嘅順序，同埋呢個遊戲嘅玩家個互動都非常之高啊！即係你做嘅嘢做先做後，會令到你嘅對手預備多啲錢啦。咁都有心理戰嘅環節啦。有少少運氣，咁又唔係好多咁然之後就好講求你嘅 planning 呢個遊戲時間又唔長嘅，所以你每次想開嘅意欲咧會高啊。咁而個盒咧就唔會話好大盒咧，唔會話好牙位啦。咁我就都極度推薦咧，咁俾所有 gamer 就未玩過一定要試一次呢個 game 啊。咁嘅介紹喺度啦。咁如果咧大家想試玩但係買唔到 game 嘅話咧，都唔緊要嘅，你可以聯絡翻我哋去 book 位去試玩嘅。咁如果有其他嘅規則問題咧，都可以聯絡翻我可以下邊 comment 話俾佢知啦，或者 PM 我哋嘅。如果覺得條片咧幫大家去讚好條片啦，未訂嘅朋友可以訂翻我 channel 有個新影片咧就會聯絡翻你哋嘅。咁下條影片再同大家見面啊！咁再見，拜拜。